呢位就係今日要介紹一間咧，位於萬蒙南亞嘅煮粉檔啦。介紹呢間南亞嘅煮粉檔咧，應該好多人都會拿鍋噶啦，因為平時已經好多人咗啦，加上佢又好好食又好抵食啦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個滿街香餐飲坊入邊嘅阿嬌煮水粉。佢哋嘅招牌咧，絕對係佢哋嘅魚頭味同埋海鮮粉啊。不過除咗呢兩個之外咧，佢哋仲好多噶啦，河衣啊、板麵啊、煲仔麵、鴿底粉啊等等嘅。10點幾去到嘅時候咧，魚頭味已經賣晒咗啦。冇錯啦，食佢嘅海鮮粉都好震撼㗎。海鮮粉嚟到嘅時候咧，嘅酒香味咧就飄晒過嚟㗎啦。咁我哋睇到一碗咁多海鮮咧，你猜幾多鐳？8扣半啫啊，係咪好抵咧？咁我去海鮮粉入邊嘅料咧有沙白啦、魷魚啦、腐皮啦，仲有蝦嘅。你睇係2隻蝦嘛，其實係3隻蝦嘅，入邊咧就藏住1隻嘅。湯頭咧係超級鮮㗎啦，咁多海鮮嘅湯底咧係冇得輸㗎啦。佢加上原菜同埋番茄同埋爪蒜咧，個湯頭係更加嘅美味啊！重點啊，佢哋嘅沙白我煮到啱啱好啊，佢嘅肉我每一粒都係好飽滿、好 juicy 㗎啦。所以食海鮮粉魚頭味嘅咧，極力推薦呢一間。呢碗海鮮粉8扣半超抵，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